餐廳裏邊嘅環境咧都非常特別㗎嚇，用咧呢種摺凳啦、摺台啦，咁樣就係佢哋嘅餐台咧。上次我哋去見到嗰啲瀨尿蝦都要40蚊斤㗎，咁呢度咧我哋同老婆一人食咗一隻都 OK 重稱㗎，人哋又煮埋又有咁靚嘅招牌，正常㗎啦。點講啊？叫做千金難買啊！因為大家睇下啲燈咧，路過地下有水反光咧，又唔係好大雨嗰種啊，係超級靚嘅。尤其呢個背景，哇！上次直播嘅時候咧，我都冇慢慢細睇呢個，原來咧到夜晚真係咁靚喎！上次直播嘅時候咧，仲話人哋點解架車夾硬停到上嚟人行道咁大膽嘅咧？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人民中路，而家係傍晚嘅6點鐘。今日同個老婆嚟人民中路食大排檔。咁啊話説呢個大排檔咧，我一次都未去過嘅。佢原先咧係喺米市路，當時咧只係一個士多嚟嘅啫。咁然之後咧就環境就梗係一般㗎啦。但係佢最出名嘅咧就係做咩咧？就係做椒鹽瀨尿蝦同埋雲南小瓜嘅。非常有幸地，我一次都未去過嘅。咁啊，仲話自己細個住喺嗰邊添，真係搞笑啊！點都好，趁住今日個老婆得閒，我哋依家就過去試下。哇！點解電視機呢個人咁靚仔嘅？哦，即係原來佢哋以前餐廳就係咁樣嘅。哇，幾斯文啊！似唔似劉德華？我哋入咗嚟餐廳呢度啦，呢度咧叫做孖記士多啊。咁佢交通路線係非常之方便嘅啫。西門口地鐵站啊嚇，捷登都會嗰度咧行過嚟8分鐘都唔使就會到㗎啦。呢度係人民中路，繼續往南咧就係西堤碼頭。咁如果有住過喺廣州嘅觀眾，應該都唔會陌生啦。睇下我哋食啲咩先。不過咧呢度比較特別嘅係數碼點餐嘅。餐廳呢度裝飾咧好特別㗎，譬如話呢一個咁啦，佢哋專門咧將自己嗰個孖字係寫喺呢度啊。如果識字嘅一睇都知呢個係孖字。話說咧，孖記士多佢哋都係家庭式作坊咁樣嘅運作嘅啫。呢日到餐廳呢度咧，真係好有人情味嘅。佢唔似嗰啲扮到好港式嗰啲茶餐廳啊，你一坐低咧就唔理啦，先掟低啲杯嘅，而係咧佢哋阿姨就坐喺門口嘅啫。嗱，阿姨咧就係咁樣喺門口迎客㗎啦，一邊就攆住佢嗰啲靚荔枝啦，一邊又 check 下呢啲安全碼，然之後安排位置咁樣。呢啲係咪好有人情味、好家庭式作坊嗰種感覺咧？餐廳裏邊嘅環境咧都非常特別㗎嚇，用咧呢種摺凳啦、摺台啦，咁樣就係佢哋嘅餐台嚟嘅。啱先咧仲話冇餐牌，原來係有嘅。嗱，首先咧佢哋最出名就梗係瀨尿蝦啦，有高65，冇高48。我哋又唔高啦，試下個冇高48係咩味咧？寧願試多幾味餸啊嘛。咁咧仲有佢哋一個小瓜蛋都係唔錯，或者雲南炒小瓜。不過咧我就好怕食雲南小瓜嗰種爽又唔爽、軟又唔軟嗰種味道嘅，咁啊所以又冇叫啦。至於老婆啊，想試下呢個白灼牛心定啊，28蚊一例嘅。咁縱觀咧，佢哋呢度成個餐牌嘅價格最貴啊嚇，都係瀨尿蝦有高65蚊嘅啫。不過最平嗰啲唔講白飯啦，都係10零蚊就有交易嘅咯喎，真係經濟實惠。嗱，講得咁經濟實惠，不如又要多味炒螺啦，炒螺食唔晒咧，打包翻屋企都可以慢慢嘆噶嘛。而且咧嚟食大排檔又點能夠唔食炒螺㗎啦，係嘛？再嚟仲有，仲有邊個？仲有再嚟仲有呢個乾炒牛河，都唔係好貴嘅，19蚊。最後咧，我就決定要一支汽水啦，維他奶、可樂、健力寶、金典沙士。其實我係原先想要亞洲汽水嗰杯沙士嘅，咁但係冇喎，咁啊只能金典沙士啦。其實6蚊都真係唔算太貴㗎啦。咁咧雖然係老鋪，但係點餐咧確實都仲係要掃二維碼嘅。咁我哋就落單先。哇！咁快就送咗嚟啦，話晒都仲係亞洲啊，唔好理佢啦。而且咧呢啲好處係咧，嗱咁一擰就飲得㗎啦，係嘛？唔使好似以前咧仲要咁樣開嘅。
咁啊開住等佢唞下氣先，因為其實飲亞洲汽水有冇唞下氣呢個説法嘅咧？唞下氣，我哋等嘢食再嚟上咗嚟再慢慢唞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瀨尿蝦啦。瀨尿蝦咧食起身就確實係比較麻煩嘅。呢啲瀨尿蝦唔算太大隻，老老實實啦。同我哋早幾日去市場見到嗰啲幾錢啦，30零蚊嗰啲差唔多嘅啫。不過據說咧，佢哋呢度就做得特別好。原先咧就仲係有膏嗰款嘅，不過咧餐牌上面寫明係原來休漁期嘅，咁啊所以冇辦法啦，就冇有膏嘅瀨尿蝦啦。而且因為休漁期咧，佢呢個瀨尿蝦亦都要加多2蚊雞嘅。怪唔得咧，好多美食博主都唔中意拍瀨尿蝦係有原因嘅。我足足剝咗5分鐘，終於搞掂啦！剝完又要抹隻手先得㗎嘛，係咪？抹乾淨隻手先撳個攝影機啊嘛。咁但係咧剝完蝦之後咧，就覺得好美味啦。最好味知唔知邊個位置咧？就係隻手指，係啊，就係隻手指啊！講明咧佢啲殼啊係啲味係好足㗎。哇！上菜啦！呢個係牛心頂。哦，原來就係呢個啦！啱先老婆教曉我啦。其實咧，通常我去食川菜咧，我係好中意呢個㗎。川菜裏邊會叫皇后，其實咪就係牛心頂咯。再點少少芥辣，呢個牛心頂嘅價格咧，喂唔貴喎，係嘛？28蚊咋？啊，換咗個角度啦，嗰度真係隨時跌落台嘅。試個瀨尿蝦啦，果然非常美味。雖然份量少咗啲，性價比好似唔係好高。但係勝在夠嘢味。嗱，通常咧，瀨尿蝦咧，你係唔會攞條脷去舐呢部分，咁嘅條脷咧，你係唔使要噶啦。剝咗殼之後，選隻手指先，然之後咧，咁啊嗰啲肉就露咗出嚟咯喎。呢部分先至好食啊，因為肉裏邊咧雖然都係會有少少椒鹽嘅味道，咁但係始終都唔係好多啊嘛。呢一部分非常非常好食。嗱，話說咧，上次我哋去見到嗰啲瀨尿蝦都要40蚊斤㗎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同老婆一人食咗一隻，都 OK 重稱㗎。人哋又煮埋又有咁靚嘅招牌，正常㗎啦。就算如果係都話要佢食，話佢性價比低，喂大佬呢幾味餸咧，完全性價比係幾高？呢個10幾，呢個20幾，呢個咧20蚊有找。因為本身咧瀨尿蝦確實都係比較貴稱嘅嘢嚟嘅，同埋就算賣得平都冇用啦，最緊要新鮮啊嘛。我就繼續食瀨尿蝦啦。嗱，呢啲大排檔咧就有呢個好處啊，你可以咧唔使每樣餸咧都夾到面盤咁大，然之後咧就淨係食一道菜，你可以小菜樣樣叫啲啱食，甚至乎你再叫多碟又得啊。有啲朋友喺路上過緊嚟，咁你係食住等佢又得，幾好㗎。至於我咧就試下個牛心定先啦，真係好爽，真係好爽。而且咧下邊啲芽菜先至係點睛之筆啊！啱先咧我掛住拍嘢都冇好好試過。其實應該將一件牛心定包住佢，然之後咁樣等落口。真係忍唔住又要夾多件啦！牛心定，同埋咧仲有個地方大家要留意下。你睇下個老細切到好似張紙咁薄嘅，有時佢咧我哋出去食嗰啲川菜又皇后咧好鬼厚嘅，我呢啲冇牙人咧都食得到啦。然之後又再配少少芽菜，哇！諗唔到咧呢度咧呢個係青椒定辣椒咧？然之後咁樣撈埋一碟，咁啊好食啦！琴日我哋咪食過冰鎮涼瓜嘅，而家又再食呢個芥辣啊、芽菜呢啲咧，即係呢啲全部都係夏天嘅菜式嚟嘅。唔係話嗰碟嘢等於呢碟咁嘅啦。最後我試埋呢個炒牛河啦，炒牛河咧唔貴啊，19蚊，不過咧已經俾老婆食晒啦。老婆咧對呢個炒牛河非常滿意，係㗎，啱送上嚟嘅時候咧好勁鑊氣啊！咁鑑於我咧其實啱上一集我先至食完嗰個米芝蓮婆婆麵嘅，依家都仲有啲飽，啱先仲有杯豆漿添，咁所以我同我老婆講話個炒牛河你食到幾多就食幾多，你先至點啦。咁佢叻喎，食咗3碗係嘛，係咪4碗添啊？剩低最後呢碗就我㗎啦。
嗱，俾佢食咗咁多咧，都仲有好多牛肉嘅喎。嗱，試下啲牛肉先嚇，未食。暫時睇上呢種狀態咧，就係我認為靚嘅炒牛河嗰種狀態。嗰啲肉咧睇上去唔算話醃到好殘好軟嗰種感覺嘅，係有呢種粒粒突突嘅肉紋睇得到嘅。咁仲有另外咧碟底，再睇下嚇，我哋食到呢個狀態啦，係咪冇乜油啊？如果咧佢有配辣椒醬咁就更妙啦。不過冇都冇所謂嘅，試試啊！好腍嗰啲牛肉，真係好腍好腍。但我覺得呢碟炒牛河性價比好高，19蚊喎，真係好高喎！哇，點賺錢嘅呢一碟啊？我真係唔知。出親去嗰啲炒咁多炒牛肉收19蚊，我有冇睇錯啊？係19啊！有齋都要啊！咁我俾個茶位係3蚊雞，直接炒牛河咁20零蚊，其實都 OK 喎。再要支嘢飲，其實有好多人係咁做嘅，真嘅。最後我就試下個螺啦。嗱，我認為咧大排檔炒螺咧最緊要咩咧？即係你話乾淨啊、冇沙啊、啲炒得夠鍋味啊，各種啊，梗係要㗎啦。最緊要夠辣啊！炒螺唔辣唔俾錢啊！咁佢呢種螺咧係呢種大嘅螺嚟嘅，就唔係嗰種細嘅石螺。呢種叫石螺定田螺啊？石螺。不過咧大螺咧就比較難啜出嚟嘅，所以咧我哋就要好聰明咁樣用一隻牙籤，哇啱住嗰啲味咧辣到非常啦！嗱咁樣攞個牙籤整出嚟，好味喎！因為通常呢啲大螺咧，我哋啜唔到螺咧，通常都係呢邊啜下，再啜下呢邊啦，佢梗係夠大咧。其實你用呢個方法都唔係太好。咁如果太細嘅螺咧，你用牙籤就好難搞嘅。再試試得唔得？不過點解呢個炒螺咁好食嘅咧？原來佢裏邊咧有好多料啊！呢個咧係桂皮，呢個咧係辣椒，仲有咩我揾到？呢個係都係桂皮。呢個係紫蘇，仲有八角嘅呢個啊，呢個就係八角啦。等我揀隻大嘅瀨尿蝦試下先。食呢啲咧就真係好蝦功夫㗎啦。你要咁樣整開佢，軟味係好難搣得開嘅。咁再嚟，同埋呢個瀨尿蝦咧，啲殼啊唔係話好軟嗰種嘅。有時咧佢唔夠時間啊，咁佢就會好軟嘅。呢個咧就硬到咧，如果你好唔小心咧，其實係會篤親隻手指嘅。咁嗱咁樣分開少少瀨尿蝦出嚟。通常我自己咧就中意咁嘅，將呢部分搣埋嘅。咁樣啊食得多肉啲啊嘛。如果好似我老婆咁懶嘅咧，佢呢部分咧就唔要㗎啦。咁多少少肉啦嚇，真係多少肉嘅。呢都唔使甜，好甜嗰啲。咩都唔使甜，非常之甜啊！所有菜咧我哋就食晒啦，炒牛河同埋呢個撈牛心定啊。但係至於呢兩味咧，真係食唔落，尤其係個炒田螺。炒田螺咧係諗住攞翻去俾個女試下嘅。佢要求點嘅？但係呢一個咧都係食唔晒嘅，最終埋單咧已經知道幾錢啦，係128蚊嘅。咁啊，唯獨就係呢個瀨尿蝦單價好似高啲啊，但係瀨尿蝦啊唔好忘記，而且係佢哋嘅招牌菜。其他嗰啲係20零蚊嘅啫。Hello， 我哋又食飽啦。最終埋單咧唔係128啊！啱先咧我買飯盒嘅時候咧，嗰個哥哥仔幾鬼死老實啊！佢話阿生啊，唔使俾茶位啊，我退翻6蚊雞俾你啊！咁啊當然個飯盒要俾錢啊！幾鬼老實啊！如果佢要收你幾二得㗎，係嘛？我自己又懶醒啊，俾咗6蚊雞茶位，因為佢喺手機上邊撳掣嘅。咁啊總體嚟講都幾好食嘅，尤其嗰啲餸菜啊，雖然碟頭唔係好大，但係咧性價比都高。你10零蚊個餸幾易叫啊，係嘛？我見到隔離台幾多人都係又有一個人嚟食飯㗎啦，一個人的食堂咧，又有同個女朋友攬到實嘅，然之後長台嘢。咁啊喺度慢慢食，慢慢剝，慢慢談情説愛啦。又有喺度等朋友嗰啲啦，又有喺度啱啱收工一路講住個老細壞話嗰啲人啦。呢啲咪就係大排檔咯，呢啲咪就係平民生活咯。
仲有啊，老婆啱先提醒咗我，由我哋坐低到離開嘅時候咧，不停會有好多外賣單嘅，因為你過嚟食咩啊？可能嫌遠喎，咪叫兩個小菜翻屋企，同你去食個碟頭飯、叉燒飯咧，差唔多消費嘅啫。係啊，接落嚟再帶大家行下人民路。嗱，朝頭早嚟人民路我又嚟過啦，中午我又嚟過啦，夜晚都嚟過喎。傍晚時間而家差唔多7點鐘又未嚟過喎。唔知一路往南行有冇機會睇到日落呢？嗱，上次咧同大家直播就喺對面行嘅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行馬路嘅呢邊。朝頭早就係咪熱鬧翻好多咧？好多呢啲玩具店啊都開住嘅，無貪啊，因為對面就係婦兒醫院啦。咁嚟到呢個鐘數咧，7點鐘咁滯㗎啦。6點10個字啊，好多人咧都係啱收工嘅啫。嗱，再嚟咧，啱先我就同大家講過幾個古仔㗎啦。孖記呢兩個字咧，其實有幾間鋪嘅。仲有呢一間孖記瀨尿蝦。咁至於點解揀啱先嗰度咧？其實我就真係隨便揀嘅啫，因為我其實真係未食過嘅。啱先揀嗰間係純粹因為佢近地鐵站，而唔係話啊應該係邊個正宗啊。冇，我哋而家去門口睇下先，稍都啊，食就真係唔食㗎啦。咁嗱，兩間咧都話自己係1988嘅，其實應該係同一班師傅嚟嘅啫。咁啊，暫時睇見咧，呢度就應該係闊落啲啊！呢度咁易瀨尿蝦，但係咧，如果講裝修夠別緻，我就覺得啱先嗰間夠別緻啲。不過咧，呢度有個比較特殊嘅地方咧，佢哋啊係用報紙鋪台嘅。咁啊，據說咧，佢哋餐廳最傳統嘅時候咧，都係用報紙鋪台嘅。咁暫時睇上去裏邊上座率不完全統計啦嚇，好似冇啱先嗰間咁多嚇。好，人民路又同大家行過啦。果然啊，同我哋上次咧夜晚黑嚟直播嘅時候咧，一樣係咁冷清嘅。確實啦，翻到去人民中路啊嗰邊咧係會熱鬧啲啊，多啲嘢食咁啊，就好似啱先我哋去嗰個餐廳咁啊。到夜晚黑人民南呢一段咧，到呢度為止都仲係比較冷清。終於我哋又翻到嚟啊西堤碼頭啦，哇！即係已經開始人影緊相咯喎，而且大家要知道啊，而家其實係落緊雨㗎。你睇下嗰對情侶企喺馬路中間幾浪漫。實在太搞笑啦！其實每晚呢度都係好多人喺度影相嘅，影婚紗相亦是如此。而且咧同大家講個小秘密啦，其實影相咧地下有水係仲靚㗎，因為咧佢係會有反光㗎。尤其呢種狀態咧，佢係真係點講啊？叫做千金難買啊！因為大家睇下啲燈咧路過地下有水反光咧，又唔係好大雨嗰種啊。係超級靚嘅，尤其呢個背景，哇！係好彩啊，唔係色彩啊，係啊，幾靚！嗱，所以啊，攝影師啊特別緊張啊，佢除咗係為咗一份工作以外咧，佢話晒都算半個藝術家。大佬啊，遇到咁樣嘅情景咧，其實真係唔
容易㗎。你係要等傍晚有雲、日落有顏色，地下有燈。至於我老婆咧，淨係關心嗰啲江水，淨係黃色啊，定係白色嘅啫嚇。黃色係黃色。咁啱好咧有隻玉冰燒經過啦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前幾日咪飲過玉冰燒嘅？唔係我飲啊，係人哋飲啊！石灣玉冰燒。接落嚟，我哋最後一個環節就真係最後一個環節啦，就向西堤碼頭進發啦。喺呢個角度咧，已經見到哇嗰個燈樓上邊幾靚係嘛？大家知唔知係呢個係咩地方啊？咁其實我梗係知啊，我都唔止陪大家嚟第一次啦，係嘛？會唔知？咁啊，隨住天色越嚟越暗咧，其實呢個鐘數太陽已經落咗山㗎啦。個天仲有少少光，因為今日咧係準備打颱風嘅第一日啦。好似係1號颱風預警啊嚇。然之後燈全部都開晒，非常之靚。啱先我見到嗰對新人咧走咗去前邊粵海關嗰度影相啊。上次直播嘅時候咧，我都冇慢慢細睇呢個。原來咧到夜晚真係咁靚喎！上次直播嘅時候咧，仲話人哋點解架車夾硬停到上嚟人行道咁大膽嘅咧？咁呢度係一個酒吧嚟嘅，我都知道。我暫時喺見到買2送1，不過今日咧係星期4晚啊，所以並唔算得話非常之熱鬧咯。咁啊，至於隔離咧就係大名鼎鼎嘅粵海關啦。人民橋嘅燈咧，亦都全部開晒。喺呢度見到對面南美啊嚇，大家應該知道南美係咩吧？大家以前有冇去過南美啊？原先我哋都以為今日冇人會喺度影沙龍嘅，都幾多喎，冇上次多，但係見到有一個箍啊，冇咯喎，兩個箍。上次見到4、5隊人喺度影嘢啊，嗱，影婚紗嗰對新人就嚟咗呢度啦。喺呢個粵海關度影相特別靚啊，係咪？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晚嘅影片亦都到此為止，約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。